今日咁好天，不如一齊去旺角嘅雅閣餐廳度食午餐啦。佢開11點至20點，超多人嘅，不過好彩唔使等位，雖然就冇卡位。哇，佢嘅日日優惠都唔同嘅，所以你哋自己 pause 一 pause，慢慢睇啦。佢冇早餐，但係有每日嘅供應啦，同埋下午茶，亦都有好多海鮮嘅套餐。你哋有冇人食過啊？呢個今期特價呢，就11點至8點半，12蚊9毫9，都幾多嘢食。今日星期二，所以我就可以食到呢個優惠啦。咁佢送一個例湯啦、嘢飲啦，同埋一個蛋撻，只係11蚊9毫9，都好多選擇。呢個湯呢，就好多料，不過呢，就淡身啲呢，係咯。嗌咗個黑椒牛肉意粉，意粉都炒得幾香嘅，都好足料，好多芽菜仔啦，牛肉都好大塊，洋葱啊、葱各樣都唔孤寒嘅。啲牛肉呢就都有味嘅，不過都係淡啲啲啦，鞋啲啲啦。佢有鑊氣嘅，不過都係爭啲味，黑椒味都夠嘅。呢個蒜香味極骨飯嚟到呢，我以為有人食咗嚿豬扒，細碟咗啲咯。不過又估你唔到喎，個豬扒好好食喎，個味極夠啦，洋葱炒得好香好腍，豬扒夠腍嘅，不過就少咗啲。不過通常好味嘅嘢都係細碟啲嘅呢。個瑞士汁乾炒牛河唔錯，個豉油係偏甜，炒得有鑊氣。你望下，都好多嘢噶，牛肉都唔孤寒，芽菜仔啊、葱啊，個河粉都係炒到一條條肥，咁就唔係話算肥嘅。呢個係唔錯嘅，佢冇得揀噶，餐飲一定係飲奶茶。個奶茶夠奶嘅，不過個茶呢就淡身啲。送咗2隻酥皮同埋1隻牛油皮蛋撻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冇食啊，太飽啦，分享唔到好唔好食。如果有人食過就話返我知啦。食物真係好大碟，價錢真係好優惠，我見圍台都要劈走嘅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